我今日咧有一個彩蛋俾大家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？首先嚟自一次遊戲，然後揀呢個冇咗我哋玩呢個同呢個超速範圍，跟住入去。跟住我哋揀競技場啦，就求其啦。我哋咧，我啱啱講超速範圍啊嘛，超速範圍可以咁噶。順到你先。開始咗去啦，但係就去啦，正有一個彩蛋㗎，不過耐少少。點解有彩蛋㗎？彩蛋嚟啊！圖形抽獎拜，呢個就係一個彩蛋嘅呢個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彩蛋啦。我哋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？總之呢一個係一個特別嘅教學啦。拜拜。